Hello，胡老師你好啊，敬文你好，好耐冇好見啦，耐冇見，好耐冇見，你近排好嗎？幾好啊！退咗有4、5年啦，哇，係一眨眼就4、5年啦，嗬。好快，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即係開始做珠心算到而家屈指可數，咁都真係幾廿年。啊，係，我記得我嗰陣係大概94年跟你學習嘅，係咁啊，係啊，都轉眼都成20幾年啦。初中係啊，初中初中真係初中嗰陣，你已經好多學生咁啊。係今日揾胡老師嚟傾下咧，最主要就係大家都係知，跟我學嘅學生都知我係跟你學珠心算。我成日都同我啲學嗯生講，嗯嗯我嘅珠係心算老師咧就係胡成老師咁啊。係但係呢啲家長咧又對你好有興趣，所以今日就想啊，不如傾下啦。尤其是其係實我對你嘅認識都係由我跟你學習開始啊嘛。啊，之前係係點嗰陣就未有時間去詳細了解。胡老師其實我想知道係喺你即係94年之前已經係好多學生啦。咁一開始你嗯係點樣去諗呢個珠心算嘅課程㗎？又點樣係開始㗎？最初香港自己搞珠心算咧，就其實都有啲好多冒險，有好多朋友同我打賭，係，佢話，咁傳統嘅嘢點會有人嚟學啊？咁嗱，咁我嘅睇法唔同，嗯算盤我只係當佢係一個工具。咁但係喺個過程裏邊咧，我絕對感受到，如果小朋友接觸到呢一個珠心算啦係，嚇，佢對佢嗰個所謂嘅思考啊各方面係絕對有幫助。咁所以嗰嗯時咧，我都係幾執着去搞呢一樣嘢。咁當嗯時我係一開始嘅時間，嗱，因為能力有限啦，自己嗰個經濟能力有限啦，咁我就喺大埔一條村叫大窩村，係，咁就喺學園隔離嘅，咁啊租咗一棟嗰啲咁嘅丁屋，咁喺嗰度咧又做下補習啊，咁啊又教下珠算啊，咁樣睇下有幾多個學生跟。最初嘅學生即係你啲師兄師姐咧，八係，個。哦，八個八個，開始，八個開始咧，咁就佢哋都係禮拜六或者禮拜日嚟學嘅，係，咁就一路學咗，咁啊一路教啦，又教下佢哋做功課啊，所以叫補習啦，咁亦都請咗一個補習姐姐幫手啦，咁啊一路帶，咁啊大概都呢班小朋友八個裏邊咧，流失咗2個。咁啊有6個，係，最記得有6個咁啊，跟住我哋即係一路學啦，咁啊後期，咦有啲成績喎咁樣，咁有啲成績咧就做到啲心算，咁嗯啊一傳一，一傳十，十傳百咁樣，咁啊開始咧就啲同學計數嘅時間咧，有啲家長都覺得唔順，點解會計得咁快嘅？基本嗰時候香港冇呢一樣嘢噶嘛，係完全係，冇噶，係第一個喺香港教珠算，嗯完全冇，點解會計得咁快？咁啊，然之後咧就計個位數啊、2位數啊、3位數未得，咁啊，你講完嘅數，佢哋已經係計咗出嚟，係，咁啊開始做一路多，咁啊多到點咧？喺咁偏僻嘅地方咧，竟然有百幾個學生入嚟學。哇！即係特登去大埔嗰度學，係專登喺落完火車喺太和，跟住坐小巴去到太亨村，去到太亨村嗰度仲要攞車咁行條天橋入村裏邊，落雨都幾嗯，難頂。咁啊哇！有白生入嚟讀嗰時，咁當時啲家長係點睇呢個課程嘅咧？即係山長水遠去入嚟學，係係咪？佢哋係啊，點解會即係佢哋點睇嘅呢個課程？佢哋真係唔識噶嘛？係咪？唔識㗎。咁啊最初期咧，我都以為係收生收翻係大埔啊，或者係粉嶺啊嗰一紮嘅家長啲小朋友啦，原來佔70%都係市區入嚟，哇！市區入嚟。當時啲家長咧，
係冇所謂嘅，即係唔會話好似我退休前嗰段時間有啲家長問你喺邊度啊？離地鐵遠唔遠啊？落咗地鐵要行幾遠啊？咁樣冇嗰樣嘢嘅。嗰時佢哋嗯有好多係喺市區入嚟，有啲自己揸車啊咁樣，咁啊大部嗯分都係搭火車入嚟。咁啊後期我一路教啦，教到我都感覺太遠啦，我自己都唔係新界人，我都係市區，只不過貪平我租裏邊啫嘛。係咁啊搬翻出九龍啦，咁啊學生嘅成績咧就不斷係俾人感覺到係好犀利。咁啊呢個唔係我講嘅，咁因為媒體啊，甚至乎家長佢係知嘅，你呃唔到嗯佢。佢係上一期兩期個細路冇效果或者係做唔到乜嘢，佢一定係走，佢係一定會衰你嘅，佢唔會係話呢間嘢教得唔到嘅，你試下去學啦，除非佢整蠱你嘅啫。咁除非嗯你教到佢啲小朋友，佢就會係幫你講。呢個係係好現實、好事實嘅嘢。嗯，我記得我當時跟你學嗰陣咧，我喺太子跟你學啦，咁啊係上樓嘅，咁啊嗰陣係有3間班房，咁啊間係間都坐滿晒人㗎啦，係嗰陣已經好多人㗎啦，到後期甚至乎係搬咗去戲院改建嗰度，記得嘛？地下一間地下凹嘅戲院，係係嗰度坐到百幾人，我記得一班170人，一班係170人。一百我俾條七十人，係啊，係我嗰嗱陣我嗰嗰段陣喺度，好犀利。咁啊，其實點解會咁轟動咧？因為媒體嘅訪問啦，即係媒體其實佢哋覺得你呢個課題，嗱好老實講係冇線稿嘅，你係使唔香港係使唔會話用錢去使啲媒體嚟嘅，冇嘅。佢真係覺得你呢個活動又好，或者你呢個過程又好，係有一個新聞價值啊，或者有一個趣味性啊，或者一個吸引力咧，佢就會嚟睇下你係搞乜嘢啊咁。咁當時嘅媒體咧係係呢個啊，唔好意思，呢個勾起翻我嗰陣跟你學，我記得喺太子即係上樓嗰陣咧，有外國嘅電視台，好似 BBC 去訪問過你嘅，一啲外國嘅大媒體係都訪問你嘅，係咪？係，我都唔知佢哋點解會知道。嗱，當時咧就係有英國啦、BBC 啦、美嗯，國啦、ABC 係啦，咁啊新加坡啦、大陸啦、中國大陸啦係，嚇，咁台灣啦，嗯咁都有啦。咁甚至乎係如果係報紙嘅法國啦，法國電視台都有啦。係，咁其實咧自己係翻轉頭，而家回心諗一諗，點解啲媒體會咁積極嚟咧？第一個情況咧，其實好似 BBC 咁咧，其實佢係，嚟佢係話佢幫你講乜嘢宣傳嘢㗎，佢目的就係話究竟你係咪呃緊人？嗯佢 BCBC 咧當時做咗一個過程嘅訪問咧，佢就點咧？佢就冇預先同我講 rehearsal 要做啲乜嘢㗎。咁佢就呢一班學生佢嘅能力點咁我講啊，佢哋可以做3位數嘅心算啊，你講完佢就會講答案啦。佢隨意就抽咗3個出嚟，哦隨意抽嘅學生，抽咗三個，抽咗係，三個咧都係細粒嘅，哦佢特登嘅，六歲佢特係登嘅，六歲半，大概係呢個年紀。係咁啊抽出嚟，咁啊另外咧佢就揾咗佢，唔知佢喺邊度揾咗個人，咁啊嚟做嗰個係做會計嘅，做會計係係撳計數機嗰啲咁嘅。係，咁佢話我哋想依家做一個 test 咁樣，有個 係，test 究竟計數機快，抑或佢心算快？咁嗯嗰條片我都有記翻低，咁啊嗯我數啦咁佢哋就係做心算，咁我一路講8位數嘅5筆，係，幾多幾多加幾多，幾多加幾多減幾多，有加有減，有加有減，一講等於。咁撳計數機嗰個咧，因為佢都未聽得切啊，咁嗰啲細路已經舉手，
嗯，細路舉咁手，係，答案啱。嗯，咁啊，睇住嗰個編導咧就拍手，哇，真嘅喎，原來係真係真。係咁另外一個電視台咧就亞洲電視，係亞洲電視咧嚟又係咧 check 究竟我呢個把戲係咪呃人，係一衝入嚟就考我記㗎，呢個咩名，嗰個咩名咁啊，俾一係，紮，咁啊，我先過關啦。另外又執咗個做珠算，又係咁樣嗯過關。嗯咁自此之後咧，啲媒體咧就開始講啦，咁啊跟住就無線啦，咁啊當時今日睇真啲講先啦，接住就咩城市咩大追擊啊，類似嗰啲咁樣，係城市追擊啊嗰陣，好熱跟話，住跟住就各方面嘅都有啦，報紙啊咁接住之後咧，嗱好老實講，我嘅學生開支咁多咧，啲人睇到之後咧，都會好想分一杯羹。係呢個都係一個問題，我哋想知就係，因為嗰陣已經嗯，引，即係因為頭先你分享我先知，原來一開始佢哋嘅目標係想試你嘅，真係想睇下真定假嘅，就並唔係即想篤係爆你，係啦，想係就篤爆你嘅，原來係想篤爆你嘅。哦，係啦，咁咪啲，咁但係就因為你都係編定出嚟啊，咁樣啊，但係就去測試完，咁啊見真係真材實料啦。咁於是就喺係喺香港就當時造成一個熱話啦。我都係嗰陣我爹哋媽咪睇完嗰個城市追擊嘅節目就係就去報名。我記得嗰陣報名好誇張啊！嗰陣係一定要同你面試㗎，要排隊要面試嘅。係面試，係啊係啊，係啊，咁啊你又要即係你同我嗰陣就初我六歲我中啦，收嘅，係嗰陣細個唔收啊細個唔收，因為難教。當時嚟講，我係收小一以上嗰啲，嗬。後期我先一路慢慢收翻細嗰啲，係係。因為嗰陣我就記得，哇！我心諗去到，尤其是去到戲院嗰度，一班百幾人，咁計落都過幾千學生啦。咁嗰陣應該有個熱嗯潮喺度。咁但係我又發現咗一樣嘢喎，咁多年以嚟咧，所有班都係胡老師你教嘅喎。咁係點解你唔開分校啊咁樣嘅咧？即係輕鬆啲啊嘛，係咪？即係如果在商言商嘅係。角度去睇，好老實講，我唔係一個做生意嘅人才，亦都係唔識做生意。咁當然就我冇可能係義務教育啦，係咪？咁我都要交租、燈油火蠟，咁收學費啦。咁但係亦都有啲朋友啊，亦都有啲外來唔識嘅人咧，就叫我不如阿胡老師呢度開一間，嗰度 franchise 俾佢，呢度開嗰度開咁樣，咁就食住呢個風氣叫我話唔係，得，君子取材取之有道。嗯，嗱，因為咧你好老實講，同一個區同一個址有幾個班房，我去 A 班房。B 同 C 唔係我入去嘅話，啲家長都有啲唔係咁中意。點解唔係係個老師教咧？有半堂去咗邊啊？咁樣係咪？佢會問啲係細路噶嘛？係咁我就幾個班房，咪呢度幾個字嗰度就十零分鐘，嗰度又十零分鐘，又循回咁去教。係。如果我呢度又開，嗰度又開，鋪天蓋地咁開，係可能我會賺好多錢。但係亦都好快會結束，因為點解嗯，咧？你用咁嘅手法去教，好老實講，不一定其他嗰啲係互食，係係唔知佢哋教係用咩心去教，係，咁所以就算自己教都係噶啦，我唔會一次過一收佢一年學費，或者收佢幾多堂學費，我只係嗯一去收。點解我會一期一期唔一堂一堂收咧？嗱咁其實咧就呢個係日後有機會再同你講。其實呢個係心理學習嘅心理。
如果每堂我交一次學費，我下堂我冇交學費，我可以唔翻。咁變咗佢哋嗰個追逐性咧係唔強。咁但係如果我一收好多期嘅，係嘛？所以叫講個意頭咧138期啦，咁180幾期啦，幾堂啦咁樣，係，咁收咁多，個細路學唔學到咧？唔知㗎。咁呢嗯個係一個階段嗰個學習心理去推佢上去，所以我分嗯，12堂、10堂、12堂、10堂、10堂咁上，係，咁佢嗰個階段嗰個學習咧會好快脆。嗯。嗱，我記得不過而家你咁講，我先知道原來當時係有呢個即係背後有呢個設計喺度。咁因為嗰陣係一窩蜂去報啊嘛，但坦白講啊，我覺得嗰一刻咧，即係嗰個熱潮啊，你真係收人100堂錢，個個都排住隊去報啊！坦白講嗰陣真係太多人，絕對會，係咪啊？絕對會。啊咁啊嗱，我又講翻少少自己啦，就係我嗰日跟你學習啦，去到後期就好慶幸啦，就有機會喺呢度做 part time 啦，幫手做助教啦。咁啊，係雖然頭先胡老師你就話你就冇開分校啦，但係我印象中嗰陣咧，突然間有好多唔同嘅珠算學校又好，珠心算學校又好，突然間又出咗嚟啊！呢度都想我諗家長好多都唔知珠係算同珠心算，有啲人就冇所謂嘅個名，但係背後以我所知係有分別嘅喎，係咪啊，胡老師？個分別好大。嗯，嗱，首先講珠算啦，咁啊珠算即係算盤啦，咁係啊即係阿爺啊，或者係上一脱嘅人，仲未有計數機嘅時間，都係用算盤去係，去打。咁舊式嘅算盤就上二下五，咁嗰種16制嘅算盤，16進制。咁啊呢個叫做珠算，打幾多咁啊計幾多，所以叫九出十三歸啊，咁啊成日都聽見呢啲啊。係，咁啊珠算咧就係話個同學佢喺呢個算盤嗰個撥珠嘅過程揾到個條件反射，所謂叫掌握到，或者個過程佢裏邊佢熟習到呢一個撥珠，咁無形中佢個腦咧就形成咗一個所謂叫算盤嘅影像，我哋叫珠心算。咁喺呢個珠心算帶動出嚟咧，其實就佢唔係計緊數，佢只不過喺腦裏邊咧形成咗啲算珠嘅上上落落。係，喺我嘅目的裏邊咧，就係利用呢一個腦影像去強化佢嗰個所謂叫做腦細胞。咁呢個腦嗯，細胞咧，就好多人會覺得咩嚟㗎？呢個究竟咩？我哋叫做表象咯，呢個腦影像嘅表象。通係，常細路仔喺4歲到啦，開始到10零歲咧，係最強盛嘅，我哋叫關鍵期。佢過嗯，咗之後咧，會比較弱。當時好多家長都覺得，我又學啦，咁個細路喺度教乜學乜，佢又翻去就練乜嘢。嗱，我喺度補充一句啦，其實當時我教嘅時間咧，我係冇保密嘅。我覺得教育唔需要保密嘅，即係唔係話好似許冠傑有一套叫雞同鴨講啊，佢整哦，嗰隻燒燒鴨咧匿埋鵝，係係，係啊咁，我唔保密嘅。我每一次學生上即係開課之前，我都會先有個家長會。個係，家長會重要乜嘢咧？唔係宣傳自己，我係話俾啲家長知，未來呢12堂我教緊你嘅小朋友係乜嘢，我點樣教佢，佢翻去要點樣做。我要俾個家長知道明確，你俾個細路跟我學，佢係學緊啲乜嘢。我唔會好似自己據我所知啊，即係過往咧自己所聽到都係有啲教咧，啲家長問佢咩，佢唔答，唔會話俾啲家長知，得㗎啦，佢學識㗎啦，翻去唔使理佢啦，見風佢就大㗎啦，類似咁樣。即係好老實講，就係失敗多過成功嘅。係，咁我咁開放嘅時間咧，咁形成咧。
亦都有啲朋友提醒我，會唔會咁樣會製造你好多啲人，所謂叫照葫蘆畫瓢啊，即係佢照住你咁樣，佢又跟住喺出邊又開班，我隨便佢啦，唔緊要。咁所以當時形成咧，坊間咧嗰個珠算咧多到真係多過70人，係啊，好多補習都有珠心算，遊學團都有珠算遊學團班，奇怪，勁啊真係咁犀利。我好勁嗰時。我好記得咁啊，我好記得就係嗰陣連琴行都有珠算啊，我經過琴行啊。都有琴行、啊畫行啊、補習啊，好啦，學校啦。咁學校咧，我啊真係我好吊高嚟賣唔去嘅，我唔入學校教。當時係約多間嘅名校嚟叫我去教，我都冇去。有啲係好多人都即係咩私校啊、咩國際學校啊，即係好勁啦，間嚟到叫我去教啊，都冇。嗯，嗰咁陣都好多點解咧？學生係名校去揾你學啦，所以我知道。係啊，咁，另外再講咧，就有好多，因為嗱，珠算咧、珠心算咧，唔係我發明嘅，係，我只不過將佢改良咗喺香港嗯我去。咁啊，台灣啦，中國大陸啦，嗯，都有呢個珠心算。係，咁日本啦，咁好啦，咁日本咧同台灣咧，佢都有一啲所謂叫做證書嘅，所謂係啊，呢個考級就係係咯，呢個考段。係一個好大嘅疑問，就係我記得由當年跟你學習到今天啦，你啲學生係從來冇考過，即係你嘅課程裏邊係從來都唔會幫人去報考級嘅。咁而其他坊間咧就好趨之若鶩咧，就話啊，你讀呢度咧就考到第12級、第十，即係好追逐嘅。咁係啦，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呢個級數嘅觀念係點樣咧？喺我嚟講係一個絕對冇意思嘅嘢，嗯，因為點解咧？誒、小朋友學到與學唔到，並唔係嗰張紙話俾你知，係，要佢自己實實在在佢自己嘅能力去到幾多先得。嗯，我喺退休前7、8年係做咗幾年嗰個資優，即係嗰個係評選一啲資優細路。咁學校就派學生去呢個團，呢、一個所謂叫住資優嗰個中心啊。我都一時都忘記咗佢係乜嘢，係一啲所謂叫做有錢嘅商人啊，咁佢就辦一個基金，咁啊啲細路如果佢係資優生嘅，咁俾我哋評選到嘅咧。咁佢有獎學金啊，又有咩金啊咩金咁樣嘅。咁啊，係，我負責學嗰方面嘅。咁嗯，我記得咧就係、當時嚟嘅細路咧，一嚟到咧，因為佢哋係經濟有問題咧，我哋先俾佢參與啊嘛。經濟冇問題，我哋係踢佢出局㗎。咁啊嗯，啲細路一嚟到咧，哇！第一件事咧就嗰啲證書啊、獎牌啊，一棟棟擺喺度。咁我一手推開嗰啲，我唔睇呢啲，我睇啲無疑係用錢掹出嚟㗎，你係用錢掹出嚟嘅。咁其實證書嘅嘢咧就話嗱，如果係日本考嗰個段級數咧，佢就點咧？佢就真係好有一個規模一個規矩嘅。譬如話今日上晝10點開始考嘅。咁所有日本全國各地咧，嗰份卷咧就會派到去所有嘅珠算學校啊。咁到時咧就會開出嚟，佢哋計完之後就收翻，冇預做嘅。好啦，咁佢哋嗰個證書咧，日本出嗰張證書喺佢哋嗰個珠算協會裏邊係認同，係，但係香港咧，我擺張台出嚟，動個牌，又係珠算乜乜乜協會。
呢個係世界珠算級協會，呢個係宇宙級珠算學會。當係時嘅所謂嘅珠算學會喺香港咧，你知唔知有幾多間？二十唔知啊，間，哇，20間，但係個個都係你陳敬明都可以開一間珠算協會嘅，你做主席都得啊，專業好非專業又好，業餘都好。咁係當時咧，好啦，因為佢哋好識包裝，好識包裝，包裝咧做比賽啊，咁啊家長好老實講，到而家都係而家啲家長見到有咩比賽啊乜嘢咧，就以為攞咗個張紙，其實就所謂去入名校啫。佢哋心目係中嘅學係校呢啲比賽咧，就係希望呢啲學生攞多啲呢啲咁嘅獎，就幫學校抹招牌嘅。係原來咁樣，係，其實真正嘅得着係咪個細路有咁嘅能力咧？非也。我嗯曾經有啲喺某一啲地方又話考咗幾多級幾多級咁嚟啦。咁我話你個小朋友做啦，佢做到2位數、3位數撥珠，個學得咁短時間都係啊咁。原來佢全部咧叫直撥嘅加減。日嗯後你可以喺你個課題或者喺個視頻裏邊演繹一下咩叫直撥嘅加減心算啦。譬如話21加52減61，冇進冇退冇變化嘅啲豬。係咁啊百位數又一樣，千位數又一樣。咁係啲家長知噶嘛？咁呢啲事咧，日後嘅機會我都希望喺呢個視頻嗰度篤一篤佢哋啦，係篤爆佢哋。係，因為咧，好啊好啊，好老實講，真係唔好呃人。嗱，錢對方唔好話講呃啦，去取巧去揾一啲錢唔緊要，家長願意俾，但係佢浪費咗小朋友嗰個時間。第一，最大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個細路一接觸咗呢個所謂嘅數學，佢學唔到之後咧，反而適得其反，佢會唔嗯中意數或者係恐懼，嗯害咗佢嘅。嗯所以我建議啦，譬如敬文你教嘅咧，都係會俾啲家長知道，學半年你嘅小朋友嘅能力應該可以去到邊度，係學到1年會係點樣。係我曾經有一個導師，嗱，我認可嘅導師係你同埋另外一位嘅楊老師，係係喺坊間教嘅。咁楊老師係係學林，咁啊敬文你啦咁，我係認係可你呢兩個導師。係咁佢話呢個小朋友喺某一度地方學完之後咧，佢竟然連個算盤邊一個係個位都唔知㗎。佢話每次上堂咧，叫佢隨意撥嘅，隨意隨意撥，睇住張紙有一個看算啦嚇。嗱，看算同聽算原來又係好多技巧上嘅嘢唔同，講到去有係一步咁長。咁啊講翻證書啦，喺個證書個過程裏邊咧，香港係冇乜嘢叫做認同，燙金嘅都得，貴啲啫嘛，油印平啲咯，冇意思嘅。嗰張證書係冇意思。如果係有啲拿住張證書嚟我嗰度咧，幾多級啊？咁我會考噶啦。通常嗰啲小朋友嗰啲嚟到報讀，佢係考幾多級？學幾多年啊？我問佢先。佢學咗3年，學咗2年，學一年咁樣。OK，咁啱我有啲班就係類似咁嘅咧。嗱，我話你入呢個班咧，睇佢追唔追到咧？發覺到咧，原來學咗年幾嗰個同學咧，喺人哋學咗年幾嘅同學嚟我呢度咧，拍埋我哋嘅基礎班第4堂嘅嘢，第4堂嘅嘢，我唔吹牛，我唔講大話，呢個係成日見到嘅嘢。佢學咗幾耐啊？2年，一拍埋嚟我嗰度，佢識心算幾多啊？個位數喎，咁話2年個位數應該都可以，都有啲速度。我聽住咯，7加6減5加1加1減3加3，哇，好快嘅做唔到。咁我要幾萬？7加1減6
跟住我係大部分我唔收㗎啦呢啲，因為點解咧？佢已經係學壞咗手啊！學壞咗，我情願佢係白紙一張入到嚟。係你要改變翻算盤嘅手勢，我點可以有啲撥珠能夠用手指尾去撩個算盤都接受到嘅喎，大佬？個先生上堂係點啊？因為個先生上堂係坐喺度派紙俾佢哋做噶嘛。哦，落堂收翻張紙，啊，咁就叫佢教噶啦。咁你教咗佢啲乜嘢？原來聽宣同看宣係唔同嘅，因為你擺個細路係練乜嘢啊？你話佢專注力唔夠啊？聽宣係練專注力噶，看宣係將你嘅專注力係完全係破滅嘅。慢慢日後再講。呢個就係講，其實今天你頭先所講嘅情況，今天都發生緊。我早排都有啲學生嚟報名，咁啊嗯，情況同你咁多年前係一模一樣。佢話小朋友啊對珠心算好有興趣，咁啊但係學咗喺坊間機構我哋唔講啦，咁啊學咗9個月，咁啊係都進展啊，佢話個小朋友好想再學上去，咁啊揾我係。教，咁我做個測試啦。9以內嘅加減都未有變化嘅加減都未做到，都唔好講進退位，9個月咯，嗯，嘥晒，即係我嘅第四堂。冇錯冇錯，咁啊真係唉喂！但係呢個我哋今日時間唔夠啦，我哋下次再約。頭先你引申咗一個好有趣嘅話題，就係其實作為父母啦，而家啲家長其實佢哋都好想培養自己嘅小朋友，咁而佢哋真係冇唔知有咩辦法。譬如珠心算都係坦白講，我哋見得多，你見得仲多，好多家長對珠心算係一知半解。甚至乎啊，可能只係睇到珠心算即係唔同機構嘅文字就寫啊，有幾好有幾好，有左腦有右腦啦。我哋下次再講下點樣為之左腦右腦嗰啲係咪？跟住，但係咧，佢哋係從來都冇諗過珠心算有咩唔好嘅地方。咁啊，但我知道胡老師你咁多年嘅經驗咧，喺你嘅教學裏邊，你好着重就係睇珠心算唔好嘅地方，因為你揾到唔好嘅地方先至可以改善佢嘛，係咪？係。咁呢方面，不如我哋留翻下次再同大家分享翻，好嘛？好，珠心算嘅缺點好多，係啊，識得將嗰個缺點去修改嘅咧，學唔學好過學。我相信係如果識得上網去篤一篤咧，啲人對珠心算嘅負面咧，就係某一類人教出嚟嘅問題。係係呢個，我哋下一集慢慢去講。上我係上網見到好多㗎，我曾經過往係十幾年前，我都好氣憤，嗯，一煲好好嘅粥跌咗啲老鼠屎落去，成煲冇晒，係好可惜㗎。係誒，對方係初幾個能夠有能力嘅，甚至乎由我呢邊嘅學生我正正就跳槽想講，我正正就想講，多的是，多的是，因為我唔搞比賽啊嘛，人哋係搞比賽啊嘛，人哋會送個杯俾佢噶嘛，係咪？係係跟住嗰幾個咧，捽到佢會飛會飛。好啦，係咁但係咧就話喺個過程裏邊啊，所謂一將功成萬骨灰，有嗯幾多個係做到咁好嘅咧？嗯喺佢哋嗰班裏邊，我嗯揾唔到。其實係我哋最主要咧就話珠算個缺點喺邊度，個長處喺邊度。係我哋班細路係應該要點樣教？我係最緊要同你或者係阿楊老師講都係唔好誤人子弟。係呢個係細路仔嘅時間唔係好多嘅，即係係佢學習嘅時間啊，因為佢一跌咗落嚟，佢唔係好想起身。係所以錢用咗冇所謂，我用咗幾萬蚊一個課程，買咗唔啱，你掉佢啦，咁冇所謂，你錢可以揾翻，時間過都冇。係。
呢句我都經常記喺心裏邊。其實我一路即係自己出咗嚟去教珠心算啦，我同即係一路即係好有你嘅認知，就係我每次啲家長查詢咧，佢有啲好多家長話：，我想報讀啦，幾啲錢？我話你等等先，我哋有個家長會咁樣傾一傾，你知道點樣去做先？你真係大家有個承諾啦，先至好去做。呢個影響好深，因為所以我小朋友時間好寶貴，嗬。所以我嗰時係有啲喺網上面對我哋嘅評價咧，胡成珠算好串噶，趕客噶，我哋真係趕客，即係係，講出嚟，你唔啱，我唔會收你，我嗯，唔會為嗰2000蚊學費，我會認同你嘅方法去教，我唔會，係，我會有我會有我哋嗰個過程點做，個細路仔上堂點，我個態嗯，度係點，我教埋嗯。個細路仔去做人。呢個好緊要，係啊，不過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我約你胡老師好，下次，咁啊，我哋下次揾一集啊，專講翻珠心算嘅好處同埋究竟有咩地方係要留意嘅，尤其是家長俾小朋友學習嘅時候，咁等大好啊。家有啲全面嘅資訊去選擇咯，係咪？咁啊，唔好嘥咗小朋友時間啊嘛，係嘛？係啊，最近有個朋友都同我講，其實 AI 出現對你哋過往嗰個珠算啊，有冇啲碰撞啊？嘿，我話絕對有啊，又有絕對有。機會講嘅，係係啊，我哋定時約胡老師你咁傾下，即係將啲資訊我哋自己記錄下又好，或者分享俾啲家長好都好，等大家攞全面嘅資訊去做決定啊，好嘛？好啊，好啊好，，OK，再約你胡老師，多謝你時間。好，注意身體，好，好，大家咁話，拜拜。拜拜。